家好，我係 Haley，歡迎翻到嚟咧 Three to Three 系列。今日咧好開心，請到咧 Toby 咧去同我哋一齊做分享喎。咁我哋今日咧已經嚟到第五集啦。我哋今個 topic 咧就係講關於被拒絕嘅喎。唔知道咧你有冇試過咧喺滿懷一個好 excited 嘅一個心情咧，想將 Young Living 嘅 product 去 share 出去俾朋友嘅時候咧，係遭到對方拒絕啦。又或者有時咧，你想去解釋多少少咧，又好似對方唔係太感興趣咧，甚至咧係有時，當你想開口之前咧，已經心裏面覺得，哎呀，我驚對方被拒絕，所以連開口咧都唔去嘗試咧。被拒絕咧係不等於咧我哋嘅個人價值㗎喎，因為有時咧我哋會覺得咧，哎呀，佢拒絕我啊，唔通咧係咪我講得唔啱啊？係咪佢唔信我啊？咁其實咧，對方喺呢一刻咧，佢去 say no 係講緊呢個 product，就唔係講緊我哋個人。好似咧，我哋去餐廳食飯咁啊。咁如果咧，有個服務生咧，佢同你推薦咗，呢個餸好好食㗎。但係原來咧你唔中意食辣嘢嘅喎，咁你就唔使啦，唔該。咁其實咧，等唔等於你覺得哇呢個服務生介紹埋啲咁嘅嘢俾我嘅，就唔會㗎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純粹咧係我當一刻咧，我又未必想食辣嘢啦。咁其實咧喺我哋去同人去分享 product 嘅時候咧，都係同樣嘅道理嘅。如果朋友咧呢一刻 say no 咧，係不代表咧你唔好㗎喎。相信同接受咧係兩回事嚟㗎喎。咁只係咧目前嚟講咧，呢個產品啊未必適合佢啦。人咧一般咧都係需要一啲時間去接受新嘅事物嘅。大家可以回顧翻自己當初去用 Young Living，你係咪第一次聽到 Young Living 就即刻哇我要用咁咧？我自己咧嚟講咧，其實我都曾經聽過好幾次 Young Living 咧，我先真係去嘗試使用啦。咁其實我哋嘅大腦咧係對於新嘅事物咧有一個防禦嘅機制嘅。當我哋咧唔熟悉呢樣嘢嘅時候咧，我哋係要花啲時間咧去適應啦，聽多幾次啦，睇多幾次之後咧，先會去願意嘗試。大家要明白咧，喺我哋呢個分享嘅過程咧，被拒絕咧可以話係一個必經嘅階段嚟嘅，未必咧每個朋友喺呢一刻咧都係佢嘅 right timing 去試啦。大家都睇過 Harry Potter 啦，係咪？咁原來咧 Harry Potter 嘅作者羅琳咧，佢都曾經咧係被出版商咧拒絕過12次，佢都冇放棄啦。然後咧佢最後咧先係成功咧成為咗一個全球咧最暢銷嘅作家。被拒絕咧係一件正常不過嘅事，我哋就唔好將我哋嘅期望咧定為我一同佢講，佢就一定會接受。咁我哋反而咧，我哋要接受，就係咧呢個係一個必經嘅階段。大家都知道咧，Toby 咧喺 Young Living 嘅 business 上咧，其實都做得非常之好啦。咁我都想問下 Toby，其實咧你又有冇試過俾人拒絕㗎？我當然有啦，喺幾年前呢，咁我就開始做一個分享者啦，慢慢將我用得好嘅產品分享俾身邊嘅朋友。咁當其時咧，有位朋友咧就斬釘截鐵咁樣去拒絕咗我。咁當時我係有 hard feeling 嘅，但係好神奇喎。咁因為咧嗰一段嘅時間咧，我都一直照顧住佢，根據翻佢當下嘅狀態咧，俾佢睇唔同嘅故事啦。咁亦都係有關心佢當其時各樣嘢、身心各方面嘅情況啦。咁喺2年之後咧，好神奇啊！佢自己主動翻嚟揾我啊！咁揾我係做咩嘅咧？唔係傾偈喎，佢係真係揾我咧，想用精油產品啊！咁其實嗰刻咧，我就即刻叮一聲，我就唔再怕被拒絕啦。其實喺呢個人出翻現之前咧，我都有少少驚嘅，即係我都會擔心啊，好似自己做得唔好啊，或者係咪覺得自己唔夠，所以人哋先會拒絕？咁我亦都係陷入咗啱啱希兒所講嗰個 trap 入邊，就係人哋係拒絕埋我啊，唔係拒絕啲產品啊。咁但係自從呢一個人出現咗之後咧，咁就令我靈機一觸，喂，唔係喎，其實我係一直有照顧佢啦。佢當其時咧，應該都係咧拒絕緊啲產品，唔係拒絕到我。如果唔係，佢都唔會2年之後咧主動嚟揾翻我，去問翻我有關產品嘅資訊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個關係都 keep 得好好啦，而佢用產品亦都用得好好啦。咁我亦都好相信頭先希兒所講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最佳時間。咁有陣時真係㗎，我哋嗰個時間未到嘅時候咧，就係未到佢 touch 着要去揾你嘅時候。所以咧，大家俾人拒絕咧，真係唔使擔心。以我自己經驗為例啦。
咁其實咧，喺我去同10個人講嘅時候咧，可能係會有8個人拒絕我㗎。咁剩低嗰2個咧，可能就係問好多嘅資訊之後咧，先至會去選擇一齊用精油或者係用一啲 supplement。咁所以其實我而家咧已經唔再怕被拒絕咯，反而我會覺得係一個機會，一個契機，讓我好好咁樣照顧佢，咁讓佢咧感受到我嘅愛啦，感受到我對佢嘅用心之後咧，當佢時間一到，佢覺得有需要啦，佢就會諗起我，然後就會揾我咯。真係講得好好，咁所以咧，大家記住喎，今日嘅拒絕咧，係不代表咧未來嘅拒絕。咁我哋咧呢一刻咧係放咗粒種子喺對方嘅心裏面啦。喺呢段日子咧，我哋就可以去淋水啦、曬太陽啦，即係話我哋繼續去陪伴啦，或者見到有啲相關嘅 recipe、相關嘅分享咧，可以 share 俾朋友知道啦。到朋友咧真係我都想處理下自己身心靈嘅問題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right timing 咧，因為你一直活嘅陪伴啦，佢都會諗起你啦，去選擇咧去同你一齊咧去用 Young Living 咯。好多謝咧 Toby 今日嘅分享啦，亦都多謝各位咧嚟到聽我哋呢個 Free to Free 嘅系列，希望咧今次嘅分享咧都可以帶到一啲小啟發俾大家啦。咁我哋咧下個星期三再見啦，拜拜。